不過今日點解咁多平時 B1 嘅車啊？大姐，你 B 咗先。我醒。咩啊？趁入去，趁入去。請。晒下啲。哦，依家先有。扣咗幾多？咦？扣6個7。邊條啊？呢條路，頭先冇扣錢喎。頭先扣咗10蚊。哦，扣10蚊。你睇下。咩啊？嗰10蚊係我買泡芙食嘅啫。你買爆谷？腐啊，泡芙。咁頭先應該冇扣嘅。咁好都冇扣錢。但嗰個唔係輝哥嚟㗎嘛？邊個？嗰個。梗係唔係啊？擺呢個邊。啊！907都想啊！唔通又等半個鐘咩？咁上路乘客。哇！你想翻咁上路啊？我啱啱翻咗啦已經。聽日約阿莫嘉文。我都冇乜特嘢可以俾佢拍嘅。成日俾啲咩？喂，你有冇尿袋啊，姐姐？得翻5%啫。你下面就有。嚇？你下面有。佢講廢話，佢尿袋啊，裝尿嘅。係啊。佢有啊，佢有。你有冇尿袋？佢都有。佢都有啊，60幾啊，仲有。姐姐。佢100。陣間落車俾翻我啊。喂，你有冇線啊？我冇線。冇。我試下俾你啊。啊，好。iPhone 係嘛？係。Type C 得㗎。Type C 得啊，Type C 得。Type C。做咩 iPhone？呢條咪係咯。16 Pro 咯。哇！係喎，16 Pro 係 Type C 嘅。唔該你。有錢。有錢佬喎。你邊度落啊？總站咯，我坐公屋揾 friend。做咩一陣搭76咩嚇？唔係啊，佢話入廠公屋。哦。搞 friend 喎。揾咧。搞 friend。我落車俾翻你啊。好啊。咁我。1B 咧，今日就 SJ。咩1B 啊？我1B。運波。感謝。係塞喺度，做湯匙。不過算啦，我自己都含機啦，屌！含機係咩啊？係咯，咩？我點解頭先聽到咩含機嘅？係咯，你上次講嘅，點解我上次聽到咩含機嘅？二媽。Please hold your mother. I love China. Please hold your mother. 臭真係。呢度飛嘅喎。你又知？你睇佢點樣踩咪知。U-turn。梗係啦。我好似入埋去添。黐線。其實嗰個掘頭路嚟嘅兩樣。嗰個咩油角路喺邊度？喺錦繡花園。上水嗰隻。唔係 OK。中間咯。真係咁大花園隔離啫嘛。係。講咗好耐㗎啦，可能已經我。會唔會起呢樣嘢？起完先有車啊！一起完先有車㗎啦，你唔起完嘅話點會有車啊？我有村巴嘅，不嬲審手。出邊有啊嘛，出邊錦繡有啊嘛。係啊。錦繡 NR93啊嘛。係啊。啲人咪話啦，去元朗得小巴，肯定引晒啲人入去坐。喂，喺邊度啊？長鏡攞嚟啊！我見冇嘢做，都有啲長車，發現啦。點知原來部車都冇冷氣？有。少少咯。少少，9運係咁嘅。算把啦。
啲龍運退翻嚟嗰啲有幾好啊！想要冷氣坐車尾啦，佢車尾特別多。車尾特別凍，咁我都冇人上。點呢啲咩地方？呢啲上乜撚嘢嗰啲？唔係，我之前見到有人坐21A，有人呢度咧係去嗰個，應該係去嗰個車廠。車廠。有車廠人，即係港鐵車廠嗰啲人。八鄉車，佢八鄉車廠啊嘛。係。係啊，咁就錦上路站，係又要兜嗰啲咁嘅燈喎。好真㗎！啲出站入站都要停嗰晒燈。阿運氣唔好有人搭鐵嘅，唔係喎，好似話。係啊。咁啊係。即係搭鐵冇轉乘優惠嘅。係咯。邊個嚟㗎？你頭先搭968係俾小童俾成人。我頭先唔係聽把聲成人嚟嘅。唔係，而家九巴有少少蠱惑我覺得。嗰把成人聲有啲似小童聲，係過得㗎。刮爛晒啲嘢仲。哇！喂，前面有全港嗰部喎。呢度係出翻市區嘅，點解同時市區嘅？知唔知呢架嘅下一班係咩車？唔知。AAU 咯。哇 A 嚟，啱啱嗰架咩一日？喺度啊！喺度啊！喺度咯。哦，嗰架。哇，下班車係佢啊！唔關，算啦，算。如果諗住等埋嗰架車。算把啦。算啦，我都係入公屋嘅。係出得咁。我都係入公屋嘅快。係啊。仲要係簡約公屋。唔係啊，我話嗰個好似唔係簡約嘅。車好咗上。睇晒呢盞燈咯。然後下班車 AU 嘅。所以咁就呢度啱啱爭啲向牌喺度嘅，即係前一架 W4799啊嘛。W4799咩前一架係？係啊。嚇！前一架 W4799。早啲嚟。係咯，一哥嚟㗎嘛。頭先我啱啱先影咗喺錦上路影完，跟住咪坐21A 入嚟，跟住下班咪嚟依架，跟住再下班咪 AU，應該得3架。其實正常有部6027，有部 MMC， 有部607係 AU 後車。嚇？607係 AU 後車咩？唔係正常咧，本身有部6027。係咯，去咗邊啊？而家去咗76。嚇，去咗76啊？錯唔錯到一陣？係有 MMC 搭已經好好嘅喎。可能要搭個6027冇葉㗎嘛，係嘛？冇。如果呢架嘢，如果個腦係正常，即係佢跟到個時間咧，就啱啱好去到總站有1分鐘，啊2分鐘啊2分鐘，係1-2分鐘。係咯，咁但係呢盞燈就嗰架係有葉嘅。要掛嗰個。唉，到啦。如果要6027咧，就應該係要即係呢架到總站之後，下架冇葉先有可能。係咯，咁但係等啊嘛，半個鐘好似。唔等。唔想等咯。趕唔到就要發翻嚟嘅。即係晚。雖然遮晒都唔知影乜。冇啊！我陣間入公屋，我先再得埋架 AU 啦。會唔會莫世民去咗公屋住㗎？咩？莫世民唔係東涌嘅咩？係啊！我希望佢咧去嗰個咩垃圾簡約公屋嗰度住先。喂，你踩快少少啊！唔係呢樣。冇啊！你呢度你踩唔到快嘅，你呢度太快會咩？有限速嘅。有幾人？你啱啱隔A36仲未走，啱仲見到佢喺度。搞咩限速15啫？有問題。咁啊唔係，咁多人落嚟轉車。唔係一陣分鐘車撚死嘅咧。哇！邊人講啲咁嘅嘢㗎？車死咗咧，咁就你知嘅。其實我哋應該順燈㗎。可以順到，其實正常。但係頭先唔知點解要收油咯。哦，順到。哎呀，小巴撚。啱。
高埔村。高埔村。呢啲陳年壓機係咪咁再玩？高埔村。所以其實呢個咩水樽嚟？點會流？做咩？好多水樽都流過喎。做咩你跌過咩嚇？冇。誒有跌過。咪係咯，可能跌爆咗水都唔知。冇。不鏽鋼喎。嗱，我有一個順燈嘅喎，原來。係啊，我有一個同學咧喺運動會成日跌鳩咗個水樽，跟住點解爛咗？風筒嚟㗎。風筒嚟得。喂，呢啲體色好似 WA4616啊，如果遠睇啊。唔似啊！咁淺色嘅。係。後面又好深色喎。後面好深色。陣間搭9C，唔係8C 9C得。做咩？你要我出翻嚟嘅？我就算啦，我陣間可能都係求其揾286再出翻咁順，跟住再286 286嘅。286。268。哦。所以咧，前面嗰啲車可唔可以行快少少？喂，咁。唔係啊，梗係學 K 車長咁樣頂鳩住佢老尾啦。頂鳩佢老尾。即係。瘋狂喺佢後面閃燈逼佢，閃燈逼佢咁樣。嚇，其實想咁近嘅咩？係咁㗎。好彩我哋呢架唔使經新田運輸啫，經嘅我打佢啫嘛。經嘅話，我打個運輸署添。我提出取消，冇拉數手掣嘅，放心。所以咧，其實經常已經出得㗎啦，出啦！呢度翻去使唔使18分鐘啊？呢度唔知喎，仲有幾耐開啊？23分而家。45開45。開45，喂有啲問喎，仲有20分鐘啫喎。OK 嘅。而家佢有冇追到嗰個下面嗰班嘅預定班次？追到就應該趕到架查落嘅。佢都16喎差。16我哋依家咧，佢預計15、14、15咯。係咯，都係1-2分鐘。原來呢度去工好快嘅。係咯，咁所以。你唔塞車咪快咯。係咯，但係你塞車好慢。你塞車嘅話咧，咁就死得㗎啦。你睇呢條路都未開俾你。係。呢度特登又開多條。梗係遲啲咁多，你諗下後邊又起公屋，又起豪宅。都未斬燈，信埋佢做咩？有人上就信啦。呢隻車風行嘅得唔得？風行咪快嘅。快。好，收唔到。好，下9號村。鳩啊！係鳩嘅。係咪傻撚咗啊？傻撚咗啊！真係傻撚咗啊！好彩唔係1019嚟，我幾驚1019。923搞，1019冇入嚟啊！我心諗1019泥廠喎。係。而家莫世民禁車咧，都係快幫人俾錢。莫世民都有得禁車。有俾佢禁嘅。我你俾佢夾。莫世民禁啲咩車？鐵甲喎。鐵甲啦，鐵甲佢諗住禁哦。6119110啊嘛。哦，61191係佢禁㗎。係啊。佢禁嘅，因為619。佢禁嘅。係啊，但係佢唔怕人機啫嘛。但係全日單嚟㗎咯。全日單。因為我冇理由咁樣插一程俾佢㗎，邊有可能啫？得咯。而家好似淨係得3架268啫喎。AU E 部同差路。AU 上兩部。WA4799。你WA4799。差路連車好似都去埋76添。但係我想講76成個 E-T 得2蚊，仲要有葉嘅。咁所以咁啫佢做。
5111唔係啱啱嗰部。係咯。嗰部5614嚟嘅。 5116牌嘅喎，要記翻。可能調走咗。應該走咗。係咪收咗？通常都食飯嘅。錦繡花園巴士咯。錦繡花園巴士點會經呢邊？佢公屋有咩飯食？有一部揸出去咯，揸出去食咯，通常都係咁。佢話佢揸喺錦繡度食都話合理少少啫。係嘅。但係錦繡都掂，所以因為佢可能揸到元朗。其實唔使跟住。係冇人嘅，但係佢有人。有咩？有兩個喺度。有兩個喺度。但係佢冇截車。係咪兩個閪婆。佬嚟㗎係嘛？因為呢度有拗頭嘅，唔係黐線，去咩撚嘢拗頭？去嗰個咩268M 總站，Local 嶺。拍 Yoho 嚟㗎嘛？啊係啊。咩啊 Yoho 呢架？佢呢個得啦。好時間。樽咩嚟㗎嘛？嗰個樽樽戀啊，關 Local 嶺咩？Local 嶺邊度嚟？Local 嶺我都唔知。唔記得咗。青田青田嚟喎。喂，好容易搞混亂。咩啊？唔容易㗎。個名都抄下。差唔多喎，就其實個名真係。算啦，個區都差唔多啫嘛。望咩啊望？望咩望？俾車撞。駕駛期間離開駕駛位喎。喂唔係喎，佢全環安全帶喎。佢教咩啊？不過算啦，雞乸咧，唔知邊個設計師設計咯，咁撚高。壞牌喎！哎呀，爛埋牌添啊！哎呀，唔小心搞爛咗個牌先，添。係。做咩？佢唔會想搞翻個往元朗啊？喂，呢個係咪學54咁行？入去邊度嚟呢度？話呢度邊個時行？我 F16啊，好嘢。咩啊 ？F16啊 ，KMB。哦，私走。睇咗 F16啊，係咪投訴啊？哇！佢未入去已經校定㗎咯喎，咁我係咪應該要投訴咧？有啲係咁嘅。你想唔想？唔想啦，唔走。拜拜。咁即係可能啱啱嗰兩條友係人叉6K 嗰人。叉6K。殺分咗班。算啦。啱啱嗰條友應該都係叉6K 嘅啦。除非承包啫，但係承包呢度有間公司。976上下班嚟㗎咯。係。佢唔會去新田㗎嘛？會。就係76K 下班幾多度？可能應該差唔多大幾號嘅。我呢個限幾多嘅？我5分鐘我同佢知啦，差唔多。呢度限50嘅咩？好似呢度限50啊！呢度唔係外國啊。外國限300。外國冇限速㗎，外國呢啲平均行到100公里。呢啲路。不過算啦。沙浦。呢條路好似冇乜。監獄嚟㗎。仲有半真醬園。醬油廠嚟㗎，醬油廠嚟㗎喎。哦，呢度得26，呢度得76K 先會行。好似爛地係監獄嚟㗎。模範村。模範村。準備到啦。76仲有幾耐啊？76K。10分鐘咯。10分鐘。咁我哋而家應該10分鐘去到嘅。76K 啱啱佢應該沙浦村嘅，仲有5分鐘咯，即係可能佢應該上76K。係咯，嗰幾個都係上76K。因為咪77K 咯。7K 唔經。乜鬼嘢77K 經嗰度咩？77K 隔離喎。我64K 都得嘅。6乜撚嘢4K 啊？64K 有冇啊？其實。行翻出去打啊！行翻出去打啊！又喺公路接部車。喂，係咪行啊？就係唔知嗰個係咪行？我好想知簡約公屋嗰個總站佢係咪真係起埋嗰個廣播？請勿飲食。又係呢個。你最中意嘅廣播？我唔中意，我最撚憎咯。冇啊！你覺得76要行幾耐啊嗱
差佬經隔離㗎嘛。係啊，隔離。來回40喎，幾高。來回40分鐘。但係即係行公路嘅36。差佬行公路。如果 P51行公路都幾正，我諗。有啊，差路有單層啊。新田先至上公路。係啊，係咪正咯 A 新田先啊嘛。拆樓嗰度都正。係啊，好正啊！難得俾佢有機會可以行到70，佢嗰啲53嗰啲都前面有個小巴。53啊！阿小巴狗你咪收油得唔得？唔係的私家狗唔係收油。講真，其實呢個係快飛車嗰種嚟㗎，我覺得。但係咧，陣間可能坐 P 士，唔係 PW614啊，應該。嚇！我定唔知差係6027咯。哦，6027我前車應該開咗喂，感受喎。感受嚟嘅。差唔多咯。我感受咧係佢真係差得太快啦。嚇！感受花園啊嘛，感受花園。啊！感受。你聽到未？感受 N 年之前入過嚟，跟住而家就。但係感受花園啲車好垃圾。個旅遊巴嚟喎，大佬。人哋都旅遊巴啫喎，我想講。即係垃圾。仲有嘅，仲有嗰啲高地台嗰啲咯。會。2蚊咯。入埋佢啊！前面入。唔入喎。唔係呢度有啊，人哋。呢度點入啊？佢經呢度南新圍。佢應該其實呢度再前少少就係㗎咯，我記得係感受花園隔離就係。佢個名叫感受花園，但係佢個之後去到感覺。但係佢一啲感受都冇咯，我想。係一啲感受。一啲感受都冇啊冇啊冇。拜拜。差唔多唔係前面。6分鐘開。誒係咯，前面。開40咯應該。嗰架4799。特別前得嗰個。哦，所以嗰個614後面係4799。竹園村啊！我哋竹園。係咪竹園？啱啱影過就算，特別前。佢嗰個唔用。佢甩燈嘅喂。有個白站唔用。喂，我煲柒你啊！應該講得出嘅。喂，係咪我煲柒你啊？喂，煲柒你啊！閃實你先煲柒。哇！撞咗啊！爆曬。爆炸。好，落車啦。呢個站。呢個南嚟嘅喎，你北喎。唔係啊！佢冇筆啊！冇咗。全筆啊！充電寶俾我啊！好快，睇下先。嗰度啊！你個尿袋冇晒電。真係毒。哇！哇！你咁用嘅咩？一用到冇晒佢。本來幾多？本來64我本來記得我好似唔知20幾30幾嘅。原本就係64嘅。因為100%。我嘅100得翻47%。因為你呢個充電寶。問到你嗰個有冇？陣間睇下係咪地方嚟啊？呢啲狗地方嚟嘅。你呢度冇車，你都出翻。你唔使次出翻去㗎，一世仇咁喺度啦。我咧起咗成10幾20年㗎啦。嚇？係咩？係啊，10幾20年啊！本來成日都話想起，但係本來起唔到，嗰啲收晒地咁，諗住起嘅，咁啊我都期間公屋。咁啊，好似捐，間分別人哋好似係唔知邊個捐出嚟，好似係四叔，唔知邊個捐出嚟。你有冇人係咪真係住簡公屋？間公屋北喺嗰度，我哋唔經北，所以直接行。但點解？如果要經北嘅話，我哋就趕唔切。我唔似啦。係咯。 4分鐘好4分鐘啦，晒。 60% 夠用。但係佢嗰個總價係南喎。係啊，係正常。南嗰兩架。其實好麻煩嘅，因為佢要兜大圈咧，因為感受唔俾你用佢條馬路入去。講到明，啲重型車你全部都要兜呢度。有，咪熄燈。其實我哋應該268個總價應該北，但係76個總價係南咯。有分別。可能遲啲會咁嘅。咪屎嚟嘅好似。可能未來就可能出價嘅總價，可能同一個。舊頭嚟嘅。 舊頭
有6樓一正間。喎，你真係有間中學喺度，有樹檔喎。原裝嘅間中學，原裝嘅，但係真係有，但唔知道。我唔記得咗廢咗未㗎，廢咗未？我真係唔記得。拍特約咩嘅？哇！個腦上咗上客㗎喎。呢個真係有間中學喎。呢邊咩地方有間中學就真係。哇！好似自停咁樣。而家幾點啊？其實36分37 37佢開理論40啦上要開40㗎嘛，咁佢早開1分鐘。 1分鐘都39啫，而家37。係咪真係有人㗎？有人行，即係方便佢哋翻學。你真係喎，真係。我未影相喎，但係問到我影咗。你 send 俾我咯。哇！啲人上咗咁多，哇！我哋係咪要快手咧？冇頭啊，冇頭。我話有頭，全頭啊。